我唔覺得佢好大力。但係我覺得好開心喎，件事真心喎。即係以往咧，如果我揸架撥片嘅車咧，我會直接將佢校咗落去個 manual mode，跟住然後全部手動。呢架唔係啊，呢架醒到咧，我完全冇諗過要用我個手指尾啊！我個油門嘅角度多少，我扭嘅軚角多少，佢完全知我想諗緊乜嘢，係完全喎。即係好似我而家遊緊行緊咧，咁佢就幫我慳油咯，千零轉咁樣。但係只需要我諗一諗，我想篤少少。佢即刻俾我入個 power band 啊！佢知我唔係真係堅係踩佢咧，我俾少少反應你3-4千轉波咁樣。點解咧？點解咁醒嘅咧？佢嗰種咧加速嘅順咧，好似揸緊電車咁樣嘅，我唔覺得佢有轉過波喎。呢啲就 PDK 咯，真係做得好好，超級好啊！即係上次揸架麥拿倫600LT 啊，我都係會用個撥片嚟轉波啊！硬係有啲位咧爭少少喎，我想呢個位低一個波位，高一個波喎咁樣。呢架完全冇喎，真係完全冇，同埋嗰個聲咧真係不得之了，6個獨立科土唰咁嘅聲真係不得之了呢架車。咁啊講翻呢架車咧，其實同991.2 GT3 RS 係同一副機器嘅。咁啊可能係啲焦啊或者係死氣喉個屈曲嘅關係啊，呢架 GT4 RS 咧係500匹馬力 ，GT3 RS 係510匹，嗰個差距真係好少啊！咁如果睇翻上一代嘅981 GT4 咧，就385匹馬力嘅啫嘛，咁同呢一代咧嗰個差距咧，突然間多咗100幾匹馬力，所以咧係真係，咦，估你唔到喎，佢仲要可以去到9000轉喎。Holy shit！ 喂，唔係唔快喎架車，高轉先快啫嘛。係咯 ，NA 咯 ，SHOCK shock 咗。嗱，上一次咧我哋講麥拿倫600LT係長車嘅感覺啦，呢一架我直頭係覺得唔係長車咁樣，就係賽車嘅感覺喎。可能啲單 force 做得好啊，無限嘅信心，哇！真係我有少少懷疑人生啊，中意啊，好中意喎。我有新嘅目標啦，棍波嗰啲唔使啦，佢到高轉咧係有嗰種爆踢嘅感覺啊！爆踢呢個字喺呢架車上面好 cheap 啊，我覺得係。佢從來冇講過自己有咩 V 踢啊乜，但係佢真係有嗰種感覺啊！去到一個轉數嘅時候，突然之間咁樣，哇頂！成日改車改乜鬼嘢車啊！個廠都幫你做好晒啦，避震仲有得教 PDK Sport， 即係雖然佢係用麥花臣頭、麥花臣尾啦，我感覺唔到個弊處啊！即係呢架車咧可以將一個咁 die hard 嘅棍波 fans 咧轉為喜歡 PDK 嘅，係有態嘅。其實咧好多 supercar 咧都係唔係好夠儲物空間嘅，咁可能得前面一個好細嘅兜啦咁樣。但係 GT4 RS 咧就唔同啦，終於將一架 Cayman 踏入咗 supercar 嘅行列，但係咧佢又保留翻 Cayman 原本應該俾到你嘅儲物空間。屌呢條都傻嘅咁樣，講架 supercar 就可以講儲物空間嘅咁樣，但係有時唔係㗎，有時候可能你揸架車有啲嘢要裝下咁樣，呢啲儲物空間都幫到手嘅，即係佢所有嘢都已經提升到 RS 嘅規格俾你㗎啦。但係咧，佢又保留翻 Cayman 嘅儲物空間。呢架車咧頭嗰個 logo 咧都秉承住一向 RS 嘅傳統，變咗條貼紙。呢啲極致嘅偷輕，我哋唔用嗰個金屬嘅 logo 章啦，我哋用貼紙。即係啱啱最難聽嗰句説話係究極 Baby Porsche， 但係除此之外我揾唔到嘢彈呢架車，係唯一係嗰啲 speed bump 咯，少少蹬咯。即係啊，嗰日我話唔鬥車嘅話，買 GT4 咋。而家試完 RS 之後，好似要升高喎。喂，幾秒搞掂咩？點解咁快嘅？好快喎！嗱，即係唔開名啦，其他牌子咧，即係都要啲時間嘅，慢慢治咁樣嘅。